Yoda and moving around。優質嘅向上係優質嘅，唔係亂噏嘅。從嗰個 quality 去睇嘅意思嘅。但通常諗起 up 嘅都係諗起行向上邊跳翻落嚟咯，即係跳樓咁樣。優 up， 其實優 up 咧嗰樣嘢就係大家有少少想像力嘅話，都其實知道講緊啲咩係優 up。點解優 up 咧？因為其實優 up 係我哋呢一個隊 band 裏面咧嘅創作嘅來源。其實好多嘢都係由優 up 而嚟嘅。咁多年嚟好多嘅 idea 都係由呢類嘢嚟啦，所以我哋希望今次可以喺失敗裏面重新振作，再由呢個優 up 企翻起身，亦都鼓勵而家香港咁多唔快樂嘅心靈啦，佢哋都會可以喺入面透過同我哋一齊優 up，可以有翻快樂。你見到細佬同阿 Chris 揸住嗰啲咩飛嚟嘅？係博高單車電摩托佢飛。呢啲就係股票，匯豐嗰啲股票，我哋想玩啦，所以就做呢個演唱會。同埋本身我哋係一隊 band 嚟嘅，觀眾係唔想睇我哋做戲咯，佢哋用呢啲飛嚟，或者用個票房回應咗我哋隊 band。唔好搏啦，都早搏過啦，仲搏嚟做咩？安守本分翻先，做翻啲自己應該要做嘅嘢，安分守己。即係你係一隊 band 嘅，咁咪做一隊 band 嘅嘢咯。通常都係勇敢過後之後咧，都係遺留落嚟係愚蠢咯。愚蠢咯，係啊，俗語都有講啦，勇敢過後冇艇搭就係咁解。勇敢過後冇艇搭，船到橋頭，艇喺度。喂，唔好搞演唱會住啊，都未完呢個 show。都手頭上嗰啲嘢都未搞掂，又搞開咩演唱會啫？細佬成日瞓飽一覺就講翻啲台詞出嚟，我哋都唔知點樣，就搣來搣去仲喺度搞緊博到單車電摩托嘅票務。佢仲未喺嗰個狀態走翻出嚟，彷徨啊！唔係啊，我有30幾個朋友聽日會嚟。我買咗最靚飛啊，220啊，220啊，佢哋一齊嚟㗎話。咁就有一首新歌，咁就咁不如我哋唱一次啦 ，OK。All I wanna have is cigarette, one cigarette, and I will quit forever. Why don't you try one cigarette? just one cigarette. Only one cigarette. And you will love it forever. 呢個就係嗰首歌咯。其實我哋有仲有幾首歌喺個銀行度係。咁就 Three Songs in the Bank。咁就有一首咧係我哋從來未試過嘅一個 style 啦，係比較 heavy metal 啲嘅。係一首咧就係講揾工㗎，即係呢段時間，因為我哋識到好多人咧，佢哋係好想去揾工，揾咗一份新嘅工啦，或者佢哋而家失業緊，想揾一份工。點啊？我哋有朋友係咁啊嘛。咩啊？揾工都想。同埋一首係嗰啲叫做 depression， 係34就我哋仲喺度 figure out 緊啦，呢首歌會唔會出現啊34？但係都 OK 嘅，我哋而家突然之間不如我哋寫首歌講34， 24人講㗎啦， 24就唔講，係講34。
咁啊基本上都係一啲我哋生活嘅寫照啦。咁曲風仍然都係會係unclassified 係 jam 嘅，咁就今次會多翻啲跳舞嘅 part 啦。我哋會每個人都會跳舞啦，我哋排緊舞啦，咁所以都攰攰地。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次我哋優一吹水演唱會咧，唔係㗎，係優噏優得，move it，優 up 優得 and move